係啊，返到屋企啦，除鞋仔啦。冇錯啦，做得好好喎。另外嗰隻呢，除咗未啊？係喎，好叻仔喎。做得好好啦。OK，除鞋仔。好啦，跟住除襪仔啦。除咗鞋仔啦，好啦，除襪仔啦。除襪仔。係啊，一陣間將對鞋仔擺落鞋櫃好冇？好冇啊？除襪仔先啦。仲有一隻。呢度，等一陣啊 ，OK，自己除襪仔先好冇 ？OK， 嗱，除襪仔，係啦，仲有一隻，除襪仔，伸高啲隻腳先，係啦，除襪仔，攞唔攞到啊？攞到，係 ，OK，掹。媽媽，咩媽媽？你自己掹唔到咩？媽媽，嗱，幫你多少少啦。OK， 嗱，自己掹啦，嗱，攞住，呢度，攞，係啦，掹。仲差少少，掹埋啦。房咯。係咪？好嘅，攞去洗好冇？好，攞去洗。媽咪幫你抱你出嚟先得㗎嘛，係咪啊？係。媽咪抱你出去攞去洗。攞去洗。擺低隻襪襪先，我哋攞咗隻鞋仔先，係咪？首先要攞隻鞋仔擺喺邊度啊？鞋櫃。攞鞋仔擺鞋櫃。係啦，好叻喎！好，擺入去啦。盒啊？係咪擺入盒啊？擺入去啦。係啦，叻，跌咗咯喎。擺呢度，擺入去，擺上面啦，擺呢個櫃櫃度啦，好冇？呢個櫃櫃先擺到嘛，你嗰個櫃櫃點擺啊？閂門啊咁快，擺入去先。係啦，擺 ，OK， 擺埋呢隻啦，擺入去啊，擺入去，哎呀跌咗啦，再擺個，再擺個，擺上面啦，擺呢度啦，呢個你先擺到嘛，係啦冇錯，要擺盒啊，係咪啊？係。好啦，擺盒啦 ，OK， 得咗，閂櫃櫃咧，都未擺，閂埋，係，閂盒，係啦冇錯，做得好好啦 ，OK， 乖啦，好，咁跟住咧，襪攞去洗，你對襪喺邊度啊？你對襪咧？係，攞去洗啦，去邊度洗啊？襪。係啦，開門俾你啦，過去啦。咁啦，擺入個桶度洗啦。你對襪擺喺邊度洗啊？邊度啊？係，放落去啦。OK，叻仔。